喂，早晨啊，咁多位，早晨，又係404 Family，又有 Wesley 啊、Charles 啊、Pammy 同阿師。係，喂，咁咧嗱，其實咁嘅，咁今日想講個 topic 咧，就係想講下，喂小朋友出街咧需要注意安全。咁點解會講呢個 topic 咧？咁話說咧，若果係1個月前啦即係我記得係2025年，冇記錯係2025年最後一日啦，係最後一日啦，最後一日嚟㗎。咁咧發生咗一件事咧，就係話咧有一個車 cam 咧就影到咧。就有一對夫婦咧，就帶住一個我諗1歲咗嘅 B B 啦，總之小朋友啦，坐 B B 車裏面嘅，係坐 B B 車，嗰個 B B 車係嗰啲比較士的車嘅變種咯，即係其實幾高身嘅，係好輕身，係好輕身嘅。咁總之佢哋就企喺個馬路，應該係等巴士，我估計啦嚇。咁咧，但係嗰一下咧，就可能咧父母都唔注意，個阿爸好似見到就擰轉咗面啦，跟住個阿媽咧就喺度睇緊手機啦。咁咁啱咧有架巴士咧駛緊埋嚟嘅時候咧，個 B B 車咧流前就跌低咗喺個轆，即係巴士嘅轆嘅附近咯。應該咁樣講啦，嗰個車流前已經係落咗馬路噶啦，係而咁啱巴士同一時間駛過，咁而個巴士咧就好彩咧就啱啱咧就可能留意到啦，扭一扭，咁但係咧嗰架車咧就已經俾個巴士咧就碌過噶啦。爭啲啦，碌過，其實碌到噶啦，成架車塌咗落，咁啊碌到噶啦，即係其實都撞跌咗噶啦。咁跟住咧就係大家都睇唔到，因為其實車 cam 嚟噶嘛，講咗1秒內嘅事。咁裏面嗰個小朋友咧就據聞咧都有受傷嘅，係好似話個頭撞到同個手掌，咁就好彩係輕傷啫，輕傷冇生命危險嘅。咁就件事就係咁啊嘛，喺網絡度發酵得好犀利啦，又係嗰啲咩父母生仔要考牌啊、例牌咁樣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咧就我哋就即係我哋自己為咗呢個 topic 啦，我哋為咗見到呢個意外，其實都好覺得好震撼嘅。即係當然啦，即係好唔希望有人有事啦，係咪先？仲個小朋友希望冇嘢啦咁樣。係咁啊，好彩都係只係輕傷啦咁樣。但係其實咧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咧覺得咧呢個可以咧就係做一個主題嘅，即係睇下大家如果譬如話帶小朋友 OK，無論係抱手抱 BB 啊。啱啱識行啊，甚至可能話啱啱識走啊，你哋會有啲咩嘅注意安全嘅嘢，我哋要留意咧？其實我諗咧好基本咧，即係從呢單嘢去衍生出嚟啦。即係起碼最基本咧，因為 B B 車咧，基本上而家所有 B B 車都有 lock 嘅，即係可以鎖住佢。係即係如果你停低咧，基本上咧，我諗而家即係如果我諗香港多數嘅家長啦，如果你停低一段用腳踩個掣，通常都會用腳踩個掣嘅，好少咧你係即係就咁擺低唔碌好少嘅。我覺得喺香港就好少。咁習慣嚟嘅，係已經習慣噶啦，所以其實我諗首先最基本就係記得咧，如果嗰啲 B B 車咧，即係如果停低嘅時候咧，要 lock 住佢咯。即係呢個我諗係基本要做嘅。我覺得最基本係唔好玩手機，同唔好睇手機。我覺得佢係可能係諗住嗰一刻只係覆一覆手機，咁佢其實我覺得啦，畫面嚟講咧，正常嚟講咧，我見大部分嘅父母咧，兩隻手點都有一隻手 hold 住嗰個車嘅，咁可能咁啱嗰秒就係佢冇 hold， 咁而架車就流前。咁當然啦，呢個世界就係1秒就1秒啦，意外就喺嗰1秒發生啦。我都話我哋揸車啦，如果一個情況咧係點解我頭先話唔好睇手機咧，就係嗰個媽咪咧係我都唔知係媽咪，總之做大人啦 BB 車嘅一個大人啦，跟住佢係推住 BB 車，另外一隻手係揸住手機，然之後個目光係淨係望手機，冇望過交通狀況，冇望過燈。然之後咧，你嗰個燈咧，你會轉噶嘛？你明唔明？即係你紅綠燈你會轉啦。佢完全唔睇燈嘅情況下，就咁推個 BB 車過馬路咯。跟住係呢啲情況係你，即係你剎得切就係好彩啦。你 boot 佢有反應都係好彩啦。但係你就係頭先講就係你爭嗰0.1秒就爭嗰0.1秒。係啊。但係你係睇住佢噶，你係睇住佢咁樣啦，咁樣拎住手機啦，跟住推另外一隻手拎住個 BB 車啦，就咁就行出去個馬路嗰度咯。完全個頭係冇惡高過。你依家有車 cam 都仲可以為自己平反，話自己係點？因為未有車 cam 嘅年代咧，即係好老實講，任何意外只要係行人受傷嘅話，一定係司機責任。So far 到依家都係，都係嘅，而家都只係你而家有車 cam。其實呢個係一個交通嘅，即係嗰個條例所限制。佢覺得咧，你係操縱機器，咁你係應該係要就人先嘅。但係個家長都係操控緊機器，BB 車都係機器。都係啊，但係嗰個位係
你明唔明？你推住個 B 嘅時候，你嘅注意力應該係喺個 B 身上咯，你唔會喺其他身上。你個距離就唔再係你自己嘅，係成架車。係架車。其實佢個人係未出嗰個斑馬線㗎，係佢個車出咗去斑馬線㗎。咁你就覺得哇，你可唔可以顧及一下即係 BB 車同 BB 嘅安全啊？咁樣。不過咧，我自己咧照顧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其實咧就極少用 BB 車。我當年啊，我自己當年啊，即係你抱住佢嘅。係或者用 hip seat 啦。即係嗰啲咩叫 hip seat 咧？即係即係喺個腰度好似有個位咁樣孭上身。係因為咧，我記得咧，我個小朋友啱啱出世嘅時候，我諗咧，我用 BB 車嘅數目咧係真係一隻手嘅手指數得晒。因為我用係啊，因為我用過之後，我發現咧，其實喺香港咧係用 BB 車係極唔 friendly 嘅，即係嗰啲路咧其實又凹凸不平。係啊，跟住你要上啲交通工具咧又好煩噶嘛，即係你跟住我太多路肩位要壓上壓落壓上。係啊，咁我用咗一兩次之後，我發現其實不如我自己揾啲孭帶或者揾 hip seat 抱住佢，因為我頭嗰幾個月咧，真係除非必要嘅時候咧，即係例如去健康院檢查先帶個 B 出去嘅啫。如果唔係頭嗰幾個月都唔帶佢出去嘅。咁到真係帶佢出去嘅時候咧，其實個 B 都叫坐到啦，咁就會開始用嗰啲 hip seat 咯。咁我覺得用 hip seat 係最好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因為就即係好個人啦呢啲，係啊，好個人㗎咋，即係唔係我個人啦，我就覺得咁樣最好咯。因為有啲人咧就譬如話佢身形比較肥胖咧，佢用 hip seat 其實咧就佢又辛苦咯，小朋友就辛苦咯。咁另外就係天氣熱嗰陣，你攬住佢其實都好勁，都好熱㗎都。因為 hip seat 應該唔可以太大個，因為其實都真係小朋友有重量㗎嘛。但係負荷都好犀利。通常而家最常見到即係推 BB 車嘅，可能係由歲半到，跟住小學。係啊，我就想講，我跟住都唔知推到幾多歲。而呢個狀況就係因為咧，其實我好怕見到 BB 車嘅。你問我真係好怕，尤其是喺一啲人多嘅地方。已經我撇除咗個家長睇唔睇手機，佢係好似唔係好記得自己前邊係有個 BB 車咁樣樣㗎。佢嗰隻塞法咧，即係咧係連我哋旁人都覺得。我唔想撞親你個小朋友，因為同埋有時候就係譬如可能係一啲好多人嘅地方，譬如啲咩展覽會啊、迪士尼啊，其實，但係個問題係因為開路啊，我真係見過我唔否認，我覺得有啲家長係咁嘅，但係個問題係其實有時大家拎住大袋細袋，你咁樣推架車，你撞即係個人避到，但係人哋手上面嘅物品係避唔到，其實係會撞親你小朋友㗎。跟住又引起爭拗啦，其實有陣時都唔係有心嘅，但係你撞緊我啊，其實，所以有啲嘢撞到你。佢唔會話自己撞你㗎，佢就講點解你唔睇住個小朋友啊？咁樣整佢啊？點解佢唔睇住佢小朋友？係點解要話翻你咯？係啊，同埋咧，因為咧，我記得我唔知而家點樣樣啦，因為我當年咧，即係早10年嘅時候，見到有時有啲 BB 車咧，即係航空母艦咁樣噶嘛。其實我見過啦，即係有好多家長出咗嚟，係啊，即係嗰啲咧，其實我心諗，喂，其實呢個咁嘅航空母艦級嘅 BB 車，你喺香港嘅道路，喂，其實都幾壓地嘅，即係因為佢通常呢啲咁嘅航空母艦級嘅 BB 車都係一啲外國出產啲啊嘛，我見到好多都係啦。外國條路係啦，唔同啫。外國條路根本佢四夜無人，咁梗係用得呢啲啦。所以佢就算喺一條普通嘅香港市區嘅道路裏邊，其實佢已經壓咗一大半。係啊，佢好大啊，啲 BB 車真係。真係唔該謝謝，唔該謝謝㗎咋，已經係。咁但係除咗出街拖 BB 車之外咧，另外我想講一講咧，就係一啲食肆裏面啊。講話食肆裏面咧點樣咧，即係小朋友咧，你知咧有陣時，尤其是飲茶啊。即係你知啦，大人咧飲茶嘅話，可能一坐個鐘噶嘛。冇錯。咁你但係你一個鐘咧，對於個小朋友叫坐定定嚟講咧，就近乎即係都幾難嘅。仲要佢已經食飽咗。係啦，咁佢啊，梗係想喐嚟喐去啦咁樣。咁啊，有啲情況咧，就我覺得都幾危險嘅。咁有陣時我都真係會作出口話嘅。係。咁咧就係話説咧就即係我席上面咧有啲小朋友啦咁樣。係。咁咧就酒樓嗰個姐姐咧。咁咧就你知我哋飲茶你要浸熱水噶嘛，係咪？你唔浸熱水都要浸翻個壺啦咁樣。咁我個姐姐咧就可能覺得咧，即係你知人坐喺度佢避開你噶嘛，係咪先？咁啊見到小朋友個位凹咗落去，咁啊好自然就喺嗰度伸入嚟。咁我就同我姐我話：阿姐姐，我個小朋友喺度，你唔好啲熱水喺個頭經過得唔得？係咯，有少少危險喎。我就唔知，我睇到佢咁啊！我話你睇到佢啫，係有機會你錄到佢添。
係啊，我話你話你可以出聲，我哋讓位俾你，我哋有好多位嘅，其實你可以行過少少，你啲熱水喺嗰邊去好冇啊咁樣話，你唔好個熱水嗰個水煲喺正我小朋友個頭上面過得唔得？係咯，即係我話唔該你啊，你可以喺嗰邊嘅，好唔好啊？唔該你啊咁樣。咁我姐姐後尾都即係我已經咁，我已經好禮貌啦，我又唔算話佢，只不過即係我提出我抗議啫，係咪？我都唔算鬧佢。係嗰個姐姐咧就即係發晒飆啦，因為呢10幾蚊茶錢巴巴閉咁樣，傷筋咩咁樣？嗱呢個嘢佢又辣着我啦。我本來咧，我諗住，我希望佢唔好咁啫。我又好平和，我好平和噶啦。嗱，我知道嘅酒樓係好忙嘅，亦都請唔夠人嘅。佢真係好忙，我嗌咗幾次先過嚟沖水嘅。咁但係唔代表你可以咁做嘛。嗯。咁我跟住之後，我話姐姐，我話你係咪頭先講？你係咪話咩傷金啊？我不如你坐喺度，我搵熱水過你個頭好冇？係。我話你咁樣講嘢都有嘅，我話你錄親之後，我揾你賠啊！你話一句對唔住嘅啫。係啊，跟住佢擰轉咧行咗去啦。咁啊，即係佢諗住咧就行咗去，我唔服射呢一台，我唔搞呢一台。哦，咁樣喎。跟住之後，我就揾個部長嚟，我話部長嗱，我頭先都唔算鬧佢嘅，就算我喺呢一度問隔離席嗰啲人都係嘅。我唔係，我即係叫佢啲熱水唔好喺我小朋友頭殼頂過啫。咁佢咧就好冇禮貌，亦都即係有種好即係鬧，仲要係好似唔想再去招呼我咁樣。我話嗱，我就嚟飲茶，我啊俾茶錢嘅。OK，咁我喺度飲茶係咪得罪你哋先？我咁樣講，係唔係我帶小朋友嚟就唔應該咁樣先？咁個部長就對唔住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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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對唔住啊！我個識叫出嚟同你講聲唔好意思，我話唔好啦，我話唔好啦。OK， 我話仲話控制，你可唔可以叫啲伙計提一提佢，唔好淨係我啲熱水唔好喺小朋友頭殼頂過，淨係咁樣啫。係。咁我哋會噶，我哋有提嘅，其實唔應該咁嘅，係危險嘅咁樣啊嘛，即係當然佢想放火啦，係咪先？你知啦，呢啲一講嘢，可能隔離有人影緊嘅。係啊，佈住啲位，係嘛，佈住啲靚位、靚角度、靚 angle 啊，佢一定要講呢啲咁嘅嘢噶嘛。係，即係其實有陣時咧，我哋保護小朋友有陣時唔係話淨係講佢即係走失啊，其實有啲 potential 會有受傷嘅地方，其實我哋都要 awareness 咯，即係我哋都要有防備咯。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你點知下一秒佢嗰壺水可能會浸得太滿咧？你知而家啲熱水噶啦，唔係你倒出嚟嗰下先有熱水流出嚟噶嘛？佢好可能佢好滿嗰陣拎出嚟，稍微打斜已經有少少滴出嚟噶啦嘛，係咪先？咁如果係熱嘅話，咁係好大問題喎。對於個小朋友嚟講係。不過 Charles 要講咧，亦都令我衍生到一樣嘢，就係咧，其實可能我哋去餐廳或者酒樓咧，尤其是去食飯，咁我諗飲茶就有啲難嘅。但係咧，譬如可能真係去到飲宴嗰啲咧，其實可能真係要就翻，佢通常都會擺咗個上菜位噶嘛。係啊，其實即係我覺得作為父母就小心留意翻，即係嗰啲位就盡量唔好安排小朋友坐喺嗰啲上菜位嘅附近咯。我連女士我都唔好話，不如我同你調位啊。係啦，又或者係譬如可能去餐廳食飯都留意翻邊個位即係有小朋友嘅時候，可能同侍應都講聲，呢即係盡量唔好喺呢個位上菜，或者如果你係真係喺呢個位上菜嘅，我哋調翻個位啊。即係我覺得呢啲就係家長或者大人可以預先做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話好似頭先 Charles 即就比較極端，就係個侍應本身就已經係冇呢個心態，或者可能佢啱啱俾人丙完啦，唔知啦，佢將個情緒發泄咗喺，或者可能佢覺得以前不嬲咁樣都冇問題，係啦，因為冇人出聲啫，唔係冇問題，唔係冇問題，只不過係因為冇人出聲，即係或者佢好彩咯，佢冇發生過意外咯。係啊，即係唔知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譬如可能我哋作為大人喺照顧或者保護小朋友上面，即係講餐廳啦，就可以留意翻，即係好簡單啫。其實就算以前我爹哋媽咪帶我去快餐店啊或者茶餐廳，其實好下意識，你一定係擁咗我哋坐咗入邊先噶。即係嗰啲咧卡位咧，其實好即係當然而家有啲小朋友好有要求噶嘛，佢要坐出邊噶嘛。咁但係即
即係基本上for保護小朋友嘅原則下，其實你都係會叫小朋友坐埋邊噶嘛。係啊，因為咁樣係相對安全啲，即係譬如可能上菜啊，或者佢唔會自己碌咗落去啊，咁類似嘅情況就，我覺得呢個係從嗰個安全着手咯。就算你搭車都係。同埋如果你話中式酒樓或者啲酒樓即係話啲餐廳啦，中式餐廳啦，佢哋都好常見咧，就係個台上面咧有圓盤噶嘛，佢轉嗰圓盤咧，我諗即係兩邊啦，即係一方面咧就即係大家要制止下自己個小朋友唔好玩個圓盤啦，同埋第二咧即係可能轉嘅時候都要小心啲，因為成日好多時咧你轉嘅時候咧冇留意咧，可能會發到嗰啲碗碟啊，或者啲水啊，尤其是上滿擺滿晒嘢，係啊，跟住你個台又突出咗個盤上面，擺埋個茶壺咁樣。係咁你倒瀉嗰啲嘢唔知熱定點樣噶嘛，咁嗰啲就真係要小心咯，因為圓盤呢個都係喺中式餐廳經常會出現一啲意外嘅一樣嘢啦，所以大家都小心咯。嗰時食飯嘅時候係啊，咁同埋大家仲諗到啲咩？即係例如我哋行出街當未必 B 啦，即係可能小朋友你拖住佢，我冇話不過嗱咁講，而家啲家長咧如果係家長帶出去，通常都拖實嘅，即係如果你太細嘅小朋友，我通常見到係姐姐。係我想講就係姐姐，係姐姐，姐姐咧，我又即係經常性見到咧，佢都係有個部分啦，唔係話全部咧，有部分姐姐咧，佢哋有時咧都有得個小朋友喺前面行，只係後邊用手機嘅，呢個係幾經常見到嘅。咁我嗱，當然啦，我覺得唯一嘅做法就即係可能同個姐姐講啊，教個姐姐即係唔好咁樣做啦。你如果太細個真係拖實噶嘛。咁但係我係陸續見到好多。所以姐姐就最中意拖 B B 車咯，因為塞咗佢喺上邊啊嘛，佢又唔會走嚟走去，又唔使俾佢掹住啊，又唔使俾佢咩，係咪？唔係，但係細個就即係 B B 車啫，大嗰啲係難啲啊嘛。都我6歲都拖緊 B B 車，都係噶。你而家就算見到嗰啲大人都係，都係。佢企度仲高過 B B 車，佢都係坐 B B 車。係啊，就講緊唔係講笑，因為佢可能覺得佢，你行得咁慢，你坐車我推你嗰個啦。一來第二樣就係因為你上咗 B B 車嘅話，佢可以喺個撳手機之餘，都仲望到你架車入邊啊嘛，同可以撞雜物車啊嘛，係咪啊？而家啲 B B 車有兩層好強地下面可以。嗰啲勞斯萊斯級啦，可以勾晒所有嘅嘢上去。因為咧，唔知係咪咁啱咧？我哋話講呢個 topic 咧，我琴日就真係睇到段片咧。其實即係嗰段片咧係俾人擺上去公審嘅，唔係拍片嗰人係拍片，應該係拍片嗰人係公審人哋嘅。咁話說咧，就喺某主題樂園啦。咁段片係點嘅咧？就係有個應該我諗得歲零最多2歲嘅小朋友，就撲埋去一個主題樂園嗰個公仔度，就係米妮嚟嘅。係啦，咁咧，因為咧，原來即係佢咁樣講先知，就係嗰啲公仔咧着咗公仔，即係人着咗公仔衫之後，其實個視線好有盲點嘅。其實佢係好似揸緊巴士咁，你望唔到下邊。係啊係。咁於是咧，其實嗰個短片就係見到個小朋友撲埋去個公仔唔知道嘅人撲埋去度，跟住一撞。個小朋友就向後跌，嗰個人又已經好叻噶啦，先即刻諗住用手兜住扶住，咁我當然個小朋友爆喊啦。咁但係個重點就係喺呢段片，當個小朋友跌爆喊之後，應該都起碼隔咗有10零20秒，先至喺第二個角度有個女人走出嚟呵個小朋友。咁個片鬧啲咩咧？就係話佢冇影到嗰個㗎，但係佢個片個敘述描述就係嗰個撲出嚟疑似媽媽嘅人係一路影緊相，唔知影緊相定影緊片咁樣啦。唔係影緊個小朋友啊！即係個意思係佢。唔係佢意思即係正常。你見到小朋友跌親，應該不顧一切即刻飛撲上去。而佢點會影咗10幾秒先至埋去咧？相定唔知影緊片？即係當然兩個視角嚟嘅。影片嗰個人係影到個小朋友跌低，但係佢就用口述話見到嗰位疑似家長嘅物體，仲喺度影緊啊小朋友跌親嗰個片，直至到有職員話即叫佢媽媽，你快啲嚟睇翻個女，佢先至走去撲埋去。呵個小朋友嗱，呢個就係我睇到片睇到嘅嘢，同埋加埋嗰個人拍片嗰人口述嘅嘢。咁但係其實都唔知道媽媽嗰陣做緊啲乜嘅喎。係啦，咁但係 at least 一樣嘢，其實佢都真係超過咗10零秒先至。即係總之佢冇即時出現。佢唔係個小朋友一跌佢就即刻撲，係個公仔係咁
因為有啲情況就係可能個媽媽唔淨止淨係帶一個小朋友嘅，應該咁如果佢呢個即係其實大家都未唔好話即係跟車太貼住嘅，只不過係只不過可能佢要同一時間，喂你幫我睇住佢先，我睇下邊個點先咁樣，即係可能會係咁樣咯。有陣時未必真係得一個小朋友。因為嗱，其實嗰個拍片者講嘅其中一樣嘢就係因為小朋友本身冇俾人拖住啦。佢係一個歲零同2歲接近歲零2歲嘅小朋友。你俾我細個見到米妮好飛撲咯，唔係飛撲唔緊要，即係你要即係壓甩佢噶嘛。如果你真係放咗手俾佢飛撲，其實你應該已經遮住咗俾人拍片嗰個鏡頭，因為你應該已經喺佢後邊望實佢。即係我覺得嗰日有少少疏忽，即係我覺得起碼呢個位係有少少疏忽。當然，你話佢會唔會真係一個人帶緊幾個小朋友去處理緊呢件事？我唔清楚啦，我哋都不便討論。但係我覺得從呢件事就係留意翻，即使去一個令到小朋友開心嘅地方都好，有時有啲位係我明嘅。正如頭先 Charles 話齋，我見到米妮我都飛撲上去啦，真係細個嘅時候。但係我諗你真係要喺佢身邊傍實咯。而呢個唔係嗰時候，我覺得唔係要避唔避人哋嘅鏡頭，你最緊要係傍實咗你自己小朋友先啊嘛。咁當佢跌倒嘅時候，佢已經對片講佢係喊緊㗎啦。咁其實小朋友喺呢個狀態下係最需要有一個相熟嘅人。去即係呵翻佢先咯，即係我自己個感覺就係小朋友嘅樂極生悲。因為咧，我小朋友咧，佢即係幼稚園或者再細啲嗰時好細㗎咋嗰張相。即係咧，我小朋友咧都其實我諗而家啲家長都會成日去，即係去啲 Playroom 啊。咁 Playroom 啲波波池，跟住上邊咧有啲架咧，即係點講啊？佢係嗰啲有啲通道四通八達嗰啲咧。其實嗰啲咧，我其實都好壓力㗎。因為我見到啲家長就即係好放心。邊有一放咗上去下邊自己玩緊手機噶啦嘛？係啊，自己玩緊手機，但係我唔係嘅。唔好玩手機啊！即係我盡可能咧，雖然咧其實好難嘅，因為佢嗰啲管道啊、通道咧四通八達噶嘛。但係我盡量咧，個視線咧係甩到我個小朋友係大概喺邊個位置嘅。你 scan 到佢喺邊個位咯？即係盡量追到就追啦，追唔到咧就即係大概知道出口諗佢。係類似係咁樣樣啦，即係呢啲嗱，但係當然啦，因為咧，我記得咧，以前咧都曾經試過一啲意外或者一啲問題咧，就係發生喺呢啲 Playroom 嗰啲，就係正喺啲管道睇唔到嘅地方咧，就發生咗啲事咁樣樣嘅。咁但係我就係覺得咧，好多家長咧就可能覺得喂都好安全啦，即係就咁坐喺側邊就用手機啦咁樣樣。咁呢啲就係即係我諗作為家長都要 alert 嘅嘢咯。我覺得呢樣嘢咧，即係係我同時都有小朋友啦，即係其實咧有種情況咧就係。唔係話佢特登去玩危險嘅嘢啊，而係有陣時小朋友咧玩下咧，越玩越興奮，即係所謂叫做玩錯咗，即係有陣時你知啦，樂極就會生悲噶嘛，係嘛？咁你有陣時可能同個小朋友玩開頭未熟啊，玩嘛，但係玩熟咗之後咧就北股就係狂飆噶啦嘛，飆到佢自己都控制唔到速度飛嚟飛去咁啊撞親係咪？咁通常呢啲情況之下咧，最好咧就叫小朋友，你跑咗咁耐。落嚟飲啖水先，即係其實佢唔得，我要繼續玩。你飲啖水，飲完水再玩啦咁樣。即係其實咧就係柔性啲，等佢 calm down 翻個人。因為咧佢玩得越飆越快嗰陣咧，你知啦，小朋友控制唔到自己身體嘅。突然之間有一下咩嘢，可能少少嘅嘢 kick 佢就趴得好勁噶啦嘛。咁所以我就會通常就會建議咧，即係如果你見到發小朋友開始玩到好癲好創啦，開始即係有啲不受控制噶，你開始。感覺到佢萬一佢再玩落去驚佢會整親嘅話咧，最好咧就係 calm down 佢，最好嘅理由就係叫佢嚟飲啖水先，抹汗。係啊，抹汗。咁就算佢當時一定唔肯制噶嘛，話唔得，你落咗嚟先，落咗嚟抹完飲完水再上翻去 ，OK。咁起碼等佢 calm down 下。咁你飲水嗰陣咪拖下啦，扭樽蓋扭慢啲啊，抹汗啊抹多幾下咁樣嘅話，跟住之後好啦，繼續去啦咁樣，咁就會減少咗好多意外，因為好多時就係佢玩得太開心，有陣時加上佢自己體力不支，佢唔覺，咁就會好容易。尤其是 Playroom 咧嗰啲，你唔好怪佢嗰啲設施或者係咩安全度不足啊。喂，其實係個人控制唔到自己嘅話，平路咧可以趴得好勁。都話咯，其實人哋啲波波池好安全嘅，但係佢哋呢啲小朋友咧可以令到佢好唔安全。所以其實我哋都要有留意翻呢一啲咯，即係小朋友開始太 high 爬嗰陣咧，都要適量地 calm down 下去咯。Charles 呢個方法幾好啊，因為我最常聽一個
唔好跑咁快啊，冇用嘅，唔好跑咁樣咯，冇用即係就完咗。因為你而家其實係 time out 佢啊嘛，Charles 嘅方法係叫佢有個 time out 啊嘛。係啊。咁而呢個 time out 係話俾佢知，我唔係要你停唔俾你玩，而係你而家需要飲啖水，抹一抹汗。如果我同契仔佢哋玩咧，我通常都會叫佢抹汗嘅時候，我都會問佢：喂，頭先玩咩啊？即係再耐多少少，講多少少，因為其實好興奮噶嘛，佢個身體好興奮，佢個嘴部都好興奮噶嘛。咁啊，俾佢講多少少，可能真係有翻5至10分鐘咧，其實佢冷靜翻啲咧，就好啲噶啦。佢就會好似咧一架 Formula One 入邊咁樣咧，你快啲啦，慢完未出啲啦，我呢個種感覺啊！睇你點問，睇你點問嘅，睇你點問嘅，睇你點問嘅。我飲到佢一定要坐到慢慢講。唔係，我係幾樣嘢同時進行嘅。佢都好忙係咪？係啦，即係我呢邊已經好忙進行緊，又要飲水，又要俾我抹汗，順便仲要問埋你使唔使去廁所啊？即係呢啲廢話啊嗰啲咁樣。係啦，飲水幾好嘅，因為飲水佢哋都真係會口渴噶。係真係會口渴。同埋到飲嘅時候，佢就發覺原來自己真係有呢個需要。係啊，通常都係咁樣樣。係，所以你而家就咁我覺得其實即係各位家長即係帶小朋友出街或者未必家長啦，即係總之帶小朋友出街嘅朋友仔咧，即係可能我諗如果你帶越細嘅小朋友，或者其實都唔係越細嘅小朋友，總之帶小朋友出街，你其實個壓力嘅警覺性咧就越細個，反而家長會越壓力，反而係啱識行或者係開始放得手，佢自己行嚟行去嗰陣先係最危險。係你通常太細個，你一定係哇！你2個人4隻眼，3個人6隻眼係咁望住佢啊！佢根本係有意外。同埋你差唔多係抱到好實嘅啦嘛。係啊，但係你話啱啱曉行咧，可能我開始放鬆少少，俾你行開個2步之內，其實仍然都係1步觸手可及嘅距離咧。其實嗰段時間咧，亦都係有啲危險嘅，一啲意外嘅，係啊，最容易瀨嘢嗰段時間。而我嘅觀察就係由於而家大家想減少咗嗰個危險，所以好多時候就會繼續抱上身啦，或者用咗 BB 車啦。咁個狀況就係出現咧，就係去到可能小朋友差唔多接近去到小學或者幼稚園高班，先出現頭先大家擔心嘅情況，因為佢就真係冇尾飛陀啦，因為佢跑得快走得快嘛，跟住轉個頭就唔知阿爸阿媽去咗邊嘅啦嘛。哦，出咗啦，即係未控制就失咗啦，跟住就係啊，或者係有時唔係嘅，可能係阿爸阿媽走失，即係唔係佢走失。不過其實我都想用最後呢1-2分鐘嚟講啦，譬如話你如果去啲地方咧，你除咗你要照顧你自己嘅小朋友之外咧，都要留意下人哋嘅小朋友。即係有陣時咧，即係尤其是我以前細個咧，同佢去嗰啲嘅遊樂場咧玩咧，有攀啊、爬琴噶嘛，我其實唔知救過幾多個跌落嚟嗰啲噶啦。即係爬下佢體力不支，咁我阿爸咧就同佢觸手可及嘅地方，即係佢跌落嚟，其實佢都扶持嘅距離咯。明。咁即係喺附近，但係佢有啲咩嘢係扶唔切嘅，咁我都唔知救過幾多件㗎啦呢啲都。即係其實佢跌落嚟咁啱喺前面，我隻手兜一兜咁樣咁啊，咁我咪抱住佢咁啊，話小心啲啊，小朋友咁樣。個爸已經行埋嚟，已經冇我救咗佢，咁佢搭住手。因為其實咧有陣時，我哋無論係去任何地方咧，見到有小朋友嘅話咧，其實大部分人咧都會即刻alert個小朋友有冇問題嘅。即係譬如過馬路咧，有陣時排隊咧，其實你都會見到個小朋友一步咧，你都會睄一睄佢，佢會唔會有啲好過分嘅嘢，或者係喺度點樣玩啊？你其實你會留意佢嘅，即係唔係話淨係自己嘅小朋友嘅。即係嗰時其實咧，大家都有啲即係都有保護小朋友嘅感覺嘅。其實做多一步啫，我覺得呢個未至於出口叫佢睇住，叫佢身邊嘅人睇住，但係你都會alert望住究竟會做乜。即係你唔通見到前面個小朋友行下唔小心撲一撲，即係有時佢就唔係專登㗎，佢真係左腳踢右腳㗎咋。咁其實大家都會下意識兜一兜，盡量或者係望一望，即係究竟佢點樣先，有冇需要幫手？如果冇大人扶，就可能你行埋點啊，你冇嘢啊咁咯。即係如果有人埋去，咁當然我哋就唔會特別理會佢啦，即係人照顧佢啦嘛咁樣。但係你唔知咁嘅人少啲嘢係，咪所以大家帶小朋友出街嘅朋友咧，都要即係更加留意自己小朋友，唔好再出意外咯嚇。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同大家講聲，拜拜。